今日咧就嚟到 Rita Carlton 嘅 launch 112度，咁咧就有呢啲啦。呢個咧就係喺 Rita Carlton 嘅 light lunch。呢隻蒜頭咧就好爽嘅，係用橄欖油浸，香草橄欖油浸。咁咧呢個窩夫咧又係好好食嘅。呢個橄欖咧就鹹咗啲，呢個海蜇就非常之爽脆好味。咁呢個魚子咧都唔係太鹹，咁都 OK 嘅，幾 match，啲蝦又夠爽。呢個奶茶蛋糕、紅蘿蔔蛋糕咧就用咗少少唔夠凍，呢個就勁重朱古力味。咁呢度咧就仲有一啲炒飯啊、青口啊、菜啊、雞扒，仲有啲湯啦、咖啡。咁咧佢呢度咧隻機咧就係愛嚟咧係撳嗰啲紅酒啊、汽酒啊、酒啊咁樣嘅，都幾特別嘅，係需要自己斟，就係咁撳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啲水啦、啤酒啊嗰類啦。今日咧就嚟到 Rita Carlton 嘅106樓24號，今次係 book 套房同埋入埋個 launch 嘅。呢度有個門啦，呢度又係咖啡茶，有個機，跟住有個 mini bar，有水提供啦。入到嚟咁咪見到有張台啦，安心包啦。呢度有個櫃，跟住呢個角位。今次咧 request 咗24號房啊，咁見啲評語咧都係23同24係黐住嘅，不過24睇嗰個景咧就會再靚啲，咁啊兩邊都睇晒，咁真係靚啲喎呢邊嘅景。上次咧我哋嗰間房咧就睇南中國海啊，又望到呢邊，但係咧今次咧就仲可以望埋呢一邊嘅景添，哇好正啊！睇到人哋隔離房23號已經坐咗喺度啦，咁呢邊咧都係有啲波波啊，哇好正啊！兩邊嘅景睇晒，真係好靚啊呢邊。不過最大問題係今日天陰。哇正！原來 book 套房咧係好超值嘅，因為可以上埋 launch 嗰度咧，真係24小時佢都差唔多有嘢食提供，一日有4餐俾你。咁另外咧就頭先我哋入嚟等嘅時候咧，已經去咗個 launch 咧，就食咗個 light lunch 啦。咁都有 malt 啊嗰啲酒俾你飲嘅。咁啊頭先都試咗一支咧冇酒精成分嘅啤酒。呢度就一個洗手間啦，再加埋哇自己開蓋添，哇仲好過頭先我哋上次住嗰個。咁呢度就係企缸，跟住呢個好舒服嘅浸缸，咁就又係有浴簾提供啦，有頸枕啦，有電視啦。呢個 toilet 嗰啲咧就同之前嗰啲差唔多。咁呢度就有個位，咁呢邊有一個電視，個床對住一個電視，跟住咧呢邊咧又係有一個電視。
大脆脆。跟住呢個朱古力蛋糕啦，呢件就係 yogurt mousse cake，呢杯就係豆奶凍，跟住兩邊鬆餅就配翻個 cotton cream 同埋 jam 嘅。先啦，而家係咪我哋又坐緊另外一邊咧睇景嘅？咁呢度咧就係望緊佐敦啦、油麻地啦，跟住深水埗咯嘅景嚟嘅，咁可以望到好遠。呢度咧就係 Richard Carlton 嘅 Dream Room 啦。咁啊，一上到嚟咧就已經可以見到一個花園，咁咧就出邊可以睇到好多景嘅。好啦，望一望呢度先，哇！啲設施都幾齊全喎，同埋咧有一個係咁嘅嘢玩，我都未見過，唔識玩，跟住一陣去研究下。咁咪有啲跑步機啦，太空漫步機啦。咦？哇！好細心喎，連啲機裏邊咧擺咗支水喺度喎。而去咁多間 gym room 好似都係第一次見有水係唔使自己攞，而佢又擺埋喺度嘅。有好多部機咧都擺埋嗰個水喺呢度。又嚟到 Richard Carlton 嗰個 gym room 啦，跟住咧本來做緊 gym 嘅，點解要走出嚟咧？就係因為見到呢度好明顯嘅分界線，原來啲雲咧喺雲上邊，跟住咧，哇，好正咯！我覺得呢個景，所以咧特登做下 gym 咧，都走出嚟影一影呢個而家呢個位，哇！喺啲雲上邊，突然間咧一片迷霧，好得意啊！所以咧停一停。影一影個景先，好正。而家係落緊雨㗎。好啦，去另外一邊睇下先。上次咧都影過呢啲㗎啦，不過咧夜晚咧佢已經收晒呢啲嘅梳化墊。其實坐喺度咧真係唔錯㗎，好舒服。咁而家咧都係冇 Jacuzzi 冇開到嘅。今日咧玩嗰個 launch 咧係包4餐。講真，如果玩過兩邊嚟比較嘅話咧 ，launch 係值得玩嘅。如果要玩咧，套房包埋 launch 係好抵玩，因為佢包埋個 tea set 咧，同我上次食嘅 tea set 都差唔多。今次咧嚟到咧都係睇唔到日落日出，反而今日咧係睇到白蒙蒙一片啦，跟住咧再加埋呢個雨景。本來今日個3點半咧係雷暴㗎，但係暫時都睇唔到有行雷閃電，我都好期待。其實咧泳池都唔算太多人㗎，都可以游到水，都可以俾我哋游水。今日都成30度㗎，好有天空上面嘅感覺，好正啊！呢個感覺真係。天陰都有天陰嘅景，所以睇你嘅心情點樣去控制周圍嘅環境，並唔係用你嘅環境去控制你嘅心情。正。而家嚟到咧，就一啲卡嘅。
dinner 嘅時間啦，係黃飛雞尾酒嘅時間。咁咧佢嘅甜品咧又係換咗啦。呢啲就係直播。跟住呢個咧就係煙熏忌廉湯，咁啊有啲中式嘅餃子啊咁樣啦。跟住呢度有幾款嘅意粉。咁咧呢個燒汁豬柳咧就做得幾靚嘅。仲有個萬元炒飯，呢個咧就係粟米魚柳，呢個萬元炒飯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其他。而家係入到房裏邊咧，將所有燈熄晒。哇！見到佢嘅景又清又靚。今日咧係落個雨嚟嘅，好靚啊！靚過上次喎，好舒服啊！哇！我哋上次望嘅景咧都係呢度呢個位嘅，不過咧就望呢邊。青衣，跟住咧就望翻呢邊，咁咧望嘅景咧唔係咁正嘅，咁而家咧呢邊咧就係睡房景，跟住咧我哋再嚟到今次係套房，套房咧就望到呢度啦，哇！睇到嘅景咧簡直係 perfect。好舒服啊！同埋咧，今日咧個 launch 咧個 service 一來好好啦，咁我哋已經食咗3餐 light lunch 下午茶，再加埋呢個黃燜雞尾酒。哇！今日落完雨之後，原來個景係更加靚嘅，好正啊！今日咧又嚟到 launch 食早餐啦，咁咧今朝咧都係好大霧啊，完全係睇唔到出邊嘅，白蒙蒙一片。好彩咧，而家呢一啲霧咧已經退翻晒啦，咁都見到樓下嘅景。今日又係睇唔到日出。咁早餐呢度咧暫時都未有人，我哋初初以為去錯地方添。皮蛋瘦肉粥、麵豉湯、蝦餃燒賣、奶黃包糯米卷。呢邊咧又係沙律，呢啲就同琴日嗰啲差唔多啦。係呢個唔同啲，豬肉嚟嘅。去翻嗰邊睇下先。呢度暫時都冇人可以慢慢影到啫。
哇！煙燻三文魚嚟嘅，原來呢個係。點？哦，係，因為呢塊板咧係凍嘅，所以咧佢嗰啲乳酪咧就係咁擺晒出嚟都 OK。跟住呢度有啲奇亞籽布甸 jam。啊！呢度有好好食嘅牛角包啊！我話最好食嘅牛角包咧，就應該係呢隻裏邊有餡嘅。跟住呢度仲有另外一啲，跟住有麥皮啊、叉燒包。哇！呢度啲包咧真係做得好出色嘅。咁你呢度咧就有煙豬柳啦、腸啦，好靚嘅。哇！啲番茄做到非常之靚。咁啊，熱燻裏邊咧就有芝士通粉、腸、豆，即係呢啲一般嘢啦。但係其實最欣賞都係佢嗰個牛角包。好啦，睇嘅嘢就睇晒啦。好啦，我哋食早餐啦。今日咧就食完早餐之後咧，阿廚師哥哥咧就叫咗我哋入嚟呢間房咧，可以喺呢度影相。咁啊，平時咧好少話入到嚟噶嘛，跟住咧，哇！原來呢間房咧好鬼正喎。雖然今日都係落雨，而家喺個雲上邊，而家都好啲啦，可以望到嗰個景。係啊，而家喺啲雲上面。咁咧，呢間房係咁嘅。咁咧就而家返到房啦，咁啲霧咧就開始清好多啦。咁起碼都要睇到啲景。係雨景，上邊都係一層好厚嘅雲。咁今日睇嘅感覺又係唔同嘅。食早餐嘅時候就騰雲駕霧啦，睇住啲雲飄過。咁呢度咧就見到啲雲咧都喺好高嘅地方，咁就唔係喺度飄過啦。完之後咧，又去咗 launch， 諗住飲啲嘢休息下啦。點知咧就好快，佢哋已經開始 set 咗個 lunch 喺度啦。咁我哋食埋咧，先再落翻房啦。其實都食到好飽，跟住今餐咧根本都食唔落，只係飲嘢啫。最後咧都係上翻個 launch 咧，飲住香檳 check out。中意我條片嘅話，請俾 like 同埋訂閱啦〜